飲杯可樂佢好嘛？哦，好啊。猜杯。財拳啊唔識， ，10-20，都唔識。魚翅炒薄木茅，食得㗎。咁你識咩？咁簡單啲，猜包剪揼啦。 15盤8勝， 15盤8勝，輸咗飲晒佢。咁玩下冇所謂嘅。開始啊！集數先。誒，整件正嘢。唔食咯。咁都詐影，頂多你一拳，輸咗飲晒佢。冇問題啦，再猜個。誒，而家唔猜啦，鬥個第樣啊！好啊。鬥乜都得啊嘛。好。嗱，你話㗎，鬥乜都得㗎嚇，你聽住嚇，佢話鬥乜都得㗎。我咧就睇下佢邊個條頭髮長。前輩你似乎矛咗少少喎，鬥頭髮長我梗唔夠你長。係咩？唔一條頭髮㗎，喺你嘅身上邊咧，任何一條毛長過我呢條頭髮咧，都當你贏一笨。咦，條鼻毛啱啱長一寸喎。